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士多 Channel。今次又嚟個4日3夜曼谷嘅行程，鍾意快閃又想 hea 住去行，真係要跟住我睇到最後。每日最多3個行程，每次我哋由機場出市區，都會選擇乘搭機鐵直接去到帕日泰站，大約30分鐘左右，再轉你想去嘅 BTS 站。機鐵呢一程車只需要45匹一位，通常人手買飛都會比較多人，有泰銖嘅可以直接入100匹，轉返英文嘅畫面好容易買飛。入閘搭扶手電梯落1層就可以去到月台等上車，呢一程車大約30分鐘就可以出到帕日泰，落車出閘行大概2分鐘就可以去到 BTS 站。我哋嘅第一站先去切隆食咗嘢拜四面神，喺帕日泰站轉一次車大概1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站。提一提泰國嘅 BTS 通常中間嘅位置都會有 lift， 有大型嘅行李都唔使怕。出咗閘我哋直接喺4號出口行大概2至3分鐘就到咗我哋食飯嘅商場。呢一間餐廳之前喺阿熟食過，咁啱見到網上有人介紹佢有活河蝦，所以順路嚟呢度食。頭先嘅入口落1層就到㗎啦。啱啱入到嚟啊！其實咧，佢呢一間咧之前咧喺阿叔度食過。咁佢咧呢一度我哋見佢係因為有一個即係活海鮮區啦。咁佢個 menu 都應該係差唔多嘅嘢。咁我而家好快 fit 一 fit 有個概念，睇下大家值唔值得嚟呢度食。因為佢個款式都比較多嘅，我覺得。同埋方便嘅，因為咧頭先喺切隆站咧行過嚟咧講緊3分鐘，其實仲要係行橋上嚟，跟住直接入咗呢個商場。喺商場度咧落1層就已經見到呢一個餐廳咯，咁所以喺即係勁肚餓落咗機，路經又想去四面神嗰度拜嘅時候咧，咁我覺得咧呢一間咧就有一個好嘅選擇，同埋加上你見到佢個啲座位嗰啲都幾好，好闊落，又唔使排隊等位啦。啲嘢食係大致上係咁啦，咁價錢都係即係OK 啦，我覺得係一間舒服嘅餐廳，泰式食海鮮嘅價錢，咁都係正常嘅價錢咯，就係咁啦。一陣間我再睇一睇我哋嗌啲咩先，而家要認真望望食咩，我都係好肚餓下嘅。佢呢度咧係有成個缸咧，都係啲活嘅海鮮。咁因為我哋都係 prefer 食啲活嘅海鮮，咁佢係有唔同，已經個價錢已經係 show 咗出嚟。呢度有龍蝦啦，跟住佢講明係布吉島龍蝦，跟住就係一啲嘅攞海螺啦，490匹 each。係啦，咁呢個瀨尿蝦都大隻嘅，都係490，跟住就係鱸魚，同埋咧一啲嘅河蝦啦，咁就係500匹。我哋嗌咗500匹就5隻咯，係。咁就睇下佢個質素 O 唔 OK 啦。咁其實佢環境都幾舒服嘅，都幾大嘅。咁而家我哋嘅時間咧係泰國時間1點半鐘，咁其實人流都唔算好多，咁同埋見到佢網上面都有得 book 位嘅，咁睇下呢間好唔好食。啱啱坐低咗記錄下，呢杯嘢超好飲，勁好飲，爆好飲。佢係有班蘭再加啲好似檸檬嘅感覺，酸酸地，咁我就叫佢走咗甜。咁就呢一個係超好飲，係勁好飲，可以試下，因為佢有手指公㗎，90匹一杯。跟住佢而家嚟咗個，我哋嗌咗個飯啦，跟住嗌咗個600匹嘅咖喱蟹，咁撩一撩佢先，睇一睇佢嗰個，試下有冇食先。我覺得佢個蟹肉咧，係夠實嘅，咁新鮮嘅，個味道我覺得一般咯，講真，即係呢個炒呢個咖喱味，我覺得一般咯。佢唔係好辣，偏椰咯。咁但係就即係正常咯，我覺得。咁佢要勁撈飯咯。咁你話蟹肉多唔多？頭先見到我諗10幾20粒呢啲咁嘅 size， 10幾粒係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我哋嗌咗個炒蠔仔。咁我咧見到佢嗰個蠔仔咧，其實唔大粒嘅，正常食落係新鮮嘅。個炒嗰個感覺都係，我都覺得即係有鑊氣。我覺得呢個係 OK 嘅都。500蚊5隻嘅蝦，
係啦，即係100匹隻，即係25蚊隻。咁其實講真，如果你話而家好香嘅都聞到，即係咧望到佢咧，我就諗起上次。但大家如果中意食燒蝦嘅話咧，就可以睇翻我上一集嘅 vlog。咁咧其實上次嗰個大好多咯，我覺得係啦。就仲有講過，咁一陣間試一試咧呢一個，睇下 O 唔 OK。佢呢一個蝦，我覺得佢嗰個膏咧就係個蝦頭望一望咧，係冇之前嗰個上次嗰個蝦真係好 good 過，我覺得真係呢個味我覺得係真係爭少少，但係實嘅實肉新鮮嘅，真係拿上嚟嘅，但係就冇咁高嗰度冇咁多咯，就係咁。咁但係個汁都好味嘅，佢呢一個綠色汁都好味嘅。就呢一個望一望佢就係咁啦，哇好熱！好啦，咁我食嘢。呢一餐飯埋單係1804匹，就係咁啦。咁我覺得呢一個整體都 OK 嘅，即係我覺得 thank you，我覺得整體都 OK 嘅。但係你話係咪要特登過嚟食就唔需要特登過嚟食。如果經過路經方便嘅，咁我覺得環境方面啊都可以舒服啦。咁佢杯嘢飲一個班蘭味嘅青檸飲品咧，我覺得都係好飲嘅。咁食嗰方面咧都係講翻頭先話蟹咧實嘅蟹肉唔係話好多，咁啊600匹啦。咁跟住另外就蝦咧，我覺得就真係上次我介紹嗰間好味啲。嗰個味道唔知咯，嗰個 size 啦，同埋嗰個蠔一般啦，係有鑊氣嘅，咁但係就 OK 一般咯，就係咁啦，走人啦！喺餐廳行過嚟大概5分鐘左右就可以嚟到四面神道，每次嚟到曼谷都係我哋嘅第一站。好啦，又係唱錢嘅時間，我哋都係會去翻Grand Super Beach 度唱錢，我哋又翻嚟呢一度。咁頭先咧，我都係忍唔住行咗入去碌咗一碌4.16，咁就睇下呢一間係咪都係4.16，都係要嘥呢個時間。好啦，但係好多人都喺裏邊，而家呢度就冇乜人。其實佢呢一個咧，最後睇到都係4.16咯，都係香港嗰個而家未顯示啦。但我想講就係咧，其實呢一間真係幾好，因為咧佢真係冇乜人。咁而家我哋入到嚟咧，都係得3-4個人嘅啫。咁所以就係今日呢一間推介。呢度仲要有個廁所，所以都真係幾好。想介紹翻啫，呢一個咧喺我哋呢間唱錢，其實真係好快搞掂啦。跟住咧。好耐之前我哋食過呢一個泰國第一豬手飯，咁我都覺得係好味嘅。咁而家食完飲就係頭先食到好飽，就係咁走人返酒店。我哋行返去切隆 BTS 站，大概搭10分鐘6個站就可以去到蘇拉薩我哋酒店嗰個站。而家我哋行緊去酒店，其實喺嗰個 S 字頭嗰個站咧，咁 Google 話要行7分鐘，但係咧未到現場嗰陣時咧，佢係話行12至15分鐘。咁咧落嚟嘅時候咧係冇電梯嘅，咁就係3號出口，咁4號出口就係另外一邊嚟嘅，咁就3號出口冇電梯，上就有電梯咯，但係落就冇電梯啦。咁所以我哋就係頭先攞住個篋咁樣落咗啲樓梯，而家就直行緊去嗰度。咁但係真係要幾耐分鐘，實測下先。嗱，而家直路咧，我哋就一條路咁樣直行去酒店啦。咁咧，我想講，如果大熱天時啦，而家少少陰天啦，又冇落雨喎，有落雨又曬嘅話咧，落雨或者係曬嘅話咧，咁其實咧都有少少辛苦嘅呢條路。咁因為都問咗酒店咧，其實之前都 send 個 email 問佢有冇 pick up 嘅 shuttle bus 啦，係冇呢個服務嘅，咁淨係有送你去嗰個 schedule 嘅啫，咁我稍後 share 翻俾大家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有啲幾大嘅缺點咯，係呢一間酒店。咁但係當然咧，你話喂唔係喎，我中意搭Grab 啊或者係 Bolt 嗰啲咁咪 OK 咯，咁 Uber 嗰啲 OK 咯咁樣。咁但係我哋就選擇咗搭 BTS 行路過嚟咯。咁因為未試過，通常我哋第一次都會咁樣做，咁就試咗先，咁就小辛苦嘅而家，咁繼續行。見到啲鋪頭真係影下先。
夜晚可能呢度前邊左邊呢個位都有啲鋪頭嘢食，我估呢度有啲鋪頭。我後邊嗰個喺度，哇，好熱啊！喺度發出聲音咯，喺度好熱啊！真係，繼續行。好多雀啊，喺個頭嗰度飛過咯。跟住繼續行。喂，條路真係好唔好行，我覺得真係講真。跟住仲要係，喂，睇住小心，仲要係有車，有啲電單車會喺後邊行過嚟嘅。唉，繼續行路啦，專心啲陣間，我驚我仆親啊！真係。跟住 keep 住行嘅呢條路都係呢一啲嘅環境，真係唔知道 Google 係咪路點。但係當你唔識路嘅時候，就要跟住嚟行，冇得揀。建議大家唔好由地鐵行過嚟酒店，喺機場直接 call 車過嚟。如果搭機鐵轉 BTS 嘅話，喺地鐵站 call 車直接去酒店，咁樣就係最好嘅方法。到左邊啊，似樣啊！而家出咗大街啦，跟住呢度有間七仔，好彩有間七仔，即係有機會係行2分鐘到就可以有七仔，再直行一段路咯。終於到啦！到啦！呢度！好熱啊！我哋終於到啦，癲咗，好熱啊！其實原來七仔係1分鐘就行過嚟，好近。而家 check in。今次我哋入住 Grand Central Point 爽往2023年開嘅酒店，有關酒店嘅介紹，我會喺旅程最後一集同大家分享，將我入住3晚嘅體驗更全面咁介紹俾大家。攞咗房休息一陣，我哋就出發去我哋今晚唯一一個行程——唐人街。呢個就係我哋一陣間去 Chinatown 嘅篤篤。上咗車超開心，因為我哋包車，得我哋2個人勁舒服。喺車行嘅方向，即係酒店轉左手邊，直行去唐人街嘅方向，完全係冇商鋪啱我哋啲遊客去行。幾乎所有鋪頭都拉閘，有開嘅鋪頭都係一啲賣銀器嘅鋪頭，所以大家都唔使嘥心機向呢邊探路。我哋搭咗大概10分鐘到，就已經去到唐人街落車。10分鐘咯，其實10分鐘啱啱架車走咗，我哋停喺呢個位。咁呢個位一落車咧，都會見到一啲嘅嘢食噶啦，開始係啦。咁我哋就直接行再睇睇有啲咩想食先。呢度今日野營啦，咁其實都係食呢一啲咯，我哋。咁我哋嗌咗2碗細嘅，佢嘅環境就係咁樣樣。咁通常夜晚就擺到去出邊啦。而家我哋今晚就夜晚時間，我哋就坐咗出邊咁食嘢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次次都嚟食嘅豬雜粉啦。咁其實基本上佢嘅一個有豬肉啊、豬雜啊咁樣啦。我哋中意佢嘅胡椒湯同埋攰汁咯，又係啦。咁食嘢。好，咁我哋入咗嚟呢一間興利嘅食翅，咁我哋嗌咗呢一個翅啦，咁就嗌咗500匹嘅，咁可以有細啲啦。咁我見啲人都係 share 食，咁跟住另外有啲唔同嘅羹啦，佢都有魚漂嘅，我都中意食魚漂，不過今日食魚翅。跟住另外有其他唔同嘅嘢食啦，有飯啦，佢有海鮮啊咁樣樣啦，咁參考下。平時我都中意食呢個平日赤嘅含羞菜，泰國先有嘅啫。但係上次嚟唐人街咧，街邊嗰檔食有少少銀，我覺得老咗，咁所以就今次又冇特別大興趣想食咯。嚟到唐人街，咁都有其他唔同嘅嘢食，有少少反光，唔好意思。係啦，海鮮呢啲都有啦，咁我哋都係冇乜興咯。咁就海茄咧，我哋平時都中意食嘅，但係呢度300至500匹，我都有少少貴，咁就唔食住。咁跟住就係啦，咁炒嘢啦，咁又有糖水，都有燕窩啊呢啲咁樣樣咯。呢度舒服，覺得個位置望一望先係啦。咁因為都有冷氣，都涼爽嘅，咁仲有其他嘢飲咯。咁我哋嗌咗支啤酒，咁我見到係呢度係610匹，就係咁。但係一陣間睇我樣好唔好食先。我哋嘅翅已經到咗啦，咁基本上咧一坐埋嚟，佢已經有呢一碟嘅咩芫茜同埋芽菜咯。咁就通常都會係咁樣擺落去，然之後就撈完就食得㗎啦，就係咁啦。都幾大嚿。
幾 OK 喎，呢個都睇下個味道 OK。我覺得咧佢嗰個好似冬菇味個湯個底咧，冬菇味定係少老大，都幾大陣嗰啲老抽味，嗰、個味道都重，但係濃味夠濃味，我冇落嘢，咁我覺得都幾好味呢、個。係啦，我覺得味道我啱我口味，我都 OK 呢、個。咁我繼續食。咁講翻咧，平時咧我哋由細到大都係食呢一間咯，立怡香。我爸爸媽咪係要呢一間嘅。咁佢通常我哋買啲咩咧？我哋係會買佢個豬肉鬆。咁豬肉鬆佢好好嘅，其實佢740克就1個 kg，咁可以咧細包到咧係1 kg 10包咁樣樣咯。我而家買咗5包咁樣，咁你就新鮮啲，容易啲去處理啦。咁我哋平時好中意送白粥或者我送麥皮咧，早餐都好好食。跟住就有啲豬肉乾嗰啲，我就好少買嘅。咁另外就有時我媽咪爸爸都好中意食呢一個係豬肉條咯，不過我嫌佢硬咗少少咁樣樣咯。咁今次佢哋都冇落 order 嘅，就係咁啦。呢一間林怡香佢係收8點半啫，佢嘅時間係咁，同埋佢都係有得長錢嘅。OK， 走人。跟住而家我哋去完林怡香買嘢，我哋而家就過去林真香嗰邊咯。咁其實對面街咧全部都係林真香，林真香嗰邊就冇咯。咁同埋呢度有間 mini 碧斯，不過真係好 mini 嘅，就係咁啦。我哋而家就行去林真香買埋嘢。呢度間間都係一樣咯，我哋認為，所以都唔怕你行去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食呢個煎餅。香蕉雞蛋，其實之前第一次食咧，人生嘅第一次食咧，就係喺沙味島食咯。嗰時 Covid 之後，跟住咧覺得咧呢個食嗰個感覺係好好味，超好食，所以之後就有時見到佢就會食咯。咁我老公都唔食甜嘢嘅，佢都會覺得係好味咯。咁如果你哋有機會見到，好多人都應該食過，但係但係你哋睇嘅時候買嘅時候，我覺得咧建議望一望佢啲油咧，因為我見而家今次即係佢哋啲油係白淨嘅，有時啲油太黑就唔好考慮嗰間咯，就係咁就買咗呢一個。咁你有緣就偷影下呢個姐姐先，有緣嘅就見到佢就買啦，因為成個唐人街我見到得一間咋，我見唔係好到，同埋佢啲禮貌都好好啊。ขายกลางวันนี่ร้อน ใช่成品完成，食得啦。好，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。呢間嘢佢係開夜晚6點鐘嘅，係啦，呢個姐姐。呢個我哋去 Lotus 睇一睇，兜個圈。不過其實如果係買榴蓮，講真入嚟 Lotus 好過喺出邊街邊，係嘛？200幾匹。不過都係冇我哋上次講嗰架車咁平咯。咁有中意食榴蓮嘅，可以睇翻我上一條片，可以繼續行啦。跟住其實佢都唔細嘅呢個，睇下有啲咩行。咁我 shopping 先啦。其實呢一間 Lotus 真係唔細。咁我咧次次嚟呢度咧，我都好希望咧揾到呢個有啊 Yenderful 河粉啊，可以買翻去香港，因為真係香港買唔到，同埋唔係間間超市都有。我特別中意食 Yenderful，係一啲好似南乳味、酸酸地、辣辣地咁嘅湯底咯。呢個我唔識睇啊，但係呢個火鍋 Yenderful好似係公仔麵呢一個，香港都真係買唔到啊，所以睇下一陣間我呢個肯定買，跟住睇下仲有冇其他嘢。跟住麵啊嗰啲，其實我都好中意睇咯。咁我陣間再慢慢睇有啲咩，其實都真係唔細。跟住咧，我最中意就係有啲細細包嘅嘢食。咁呢啲咧係可以咧，一條友食都唔會食得太多咯，感覺好似良好啲咁。之後再望一望，我哋最後買咗一車嘢，跟住諗住 call 車走，所以又入咗嚟呢一度啦。Lotus 呢間都大嘅，都 OK 嘅，我覺得又唔係勁大都可以嘅。好啦，我哋走啦，今日 day one 完啦。跟住咧，其實佢都出邊我記得有個牌睇到咧呢一個位嘅，
咁係 Lotus Supermarket 咯。咁我哋而家等緊等緊 Bolt 架車，咁應該會喺呢邊過嚟。我哋住嘅呢一間酒店由唐人街返酒店都係大概10分鐘左右，所以我覺得 call 車係非常之方便。通常第一日都會好攰，因為搭早機比較早起身，夜晚又去咗唔同嘅地方。不過我會介紹酒店嘅時候，一次過同大家分享酒店附近嘅亮點。今集嚟到呢一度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我影片嘅朋友，希望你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下一集我會帶大家去到扎到扎值得去嘅商店，再去到我哋嘅海鮮市場，性價比極高啊！再帶大家去到酒店附近嘅散鶯，好多嘢行㗎。我哋下一集見，拜拜。